如果你唔知，我唔會怪你嘅。我係皇帝嚟噶嘛，點樣得罪皇帝啊？我係嗰個殺頭啊！我皇帝死！喂，你係邊個？我係記者啊！你信我咩？信，你講真嘅俾我知，我一定信㗎。其實班人都冇識死，個個話我講大話。我今年77歲，一句大話都未講過。我經歷全部係真嘅。我知你做過皇帝㗎嘛，你仲係中國最後一個皇帝係咪？我着過龍袍添，我做過大水，我做過大明星。喺上海嗰陣，我好威嘅。我仲做過賊。由賊變皇帝，咁你咪流民皇帝咯？係啊，我住咁近，真係一個流民皇帝。其實最初我係耕田嘅。喺1920幾年嗰陣啊？我都唔識計啲老番日子嘅。總之嗰年我廿幾歲，我鄉下喺廣東叫做虎頭鎮。嗰度雖然係細細地，不過就乜都齊全嘅，有當鋪啦，又有雜貨鋪啦，棺材鋪啊，仲有剃頭鋪。我個大佬啊朱長芬啦，就響剃頭鋪度做嘢㗎，下欄係幾好㗎。我都唔記得係邊年啦。總之就係就嚟天后誕嗰陣啊！嗰陣講起幾好嘅。我最記得嗰日，個個人都去咗練搶跑，事關我哋條村啊，已經10年都未搶到過㗎啦。唉，真係收家啦。我唔記得。嚟咧，實不動，出嚟啦，好玩啦！嗱，再唔出嚟捉到你咧，你知唔知我揾到你好辛苦啊？你咁衰啦，我係遲咗少少啫，你都唔使走咁遠避咗我噶嘛。快，跟我翻嚟啊！
俾啊！話我，咁話咩？唉，話我知啊！枕頭點呢？你去烏頭鎮做咩？唉，我啊，黃師傅班徒弟啊，就係蛇，切，你哋係唔係蛇關我咩事啊？係蛇，俾針啊嘅代表係槍炮。哦，搶炮係嘛？唉，黃師傅，你講嘢都好似斷斷禾蟲咁㗎。唉，唔係咁講嘢啊！點知阿黃師傅呢？喂，老友，你話過我知，烏頭鎮點去呢？哦，嗰邊係。喂，你哋啊，我捉住佢。隻雞啊！唔該啊。我隻雞。係，如果我哋同佢搶炮，用乜嘢好似隻雞咁㗎？呀！你個衰神啊！你個發分仲，你個斬頭鬼啊！嚇，湊我嗌交，你急嬲本夫人啊！我鬧到你向上唔向下，得我猜衰你、樣衰你、鬧病你，猜到你撲街死！望咩啊？你裝咩啊？唔塞我呢？哈！看你個衰樣由前面啊，爭到你後邊啊！嚇！你個衰樣黑頭黑面拿眼拿鼻斬鼻斬眼拆鼻拆相，哼！細姐啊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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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嗱，我大悲觀世音菩薩救苦救難打救我！哎呀，仲唔驚又唔驚，冚唪唥都唔驚，師仔！哎呀，嚇死我啦！你個師仔啊！細姐，而家你唔驚我驚啊！我喊你去捉雞捉咁久，我捉唔到啊嘛！點解啊？變咗雞片啊！哎呀，唔通真係有個大笨象嚟柴視晒我哋啲雞？唔係，俾班大舊佬砸扁晒嘅。係啦，細姐，點解你一個人對住個鏡都鬧得餐懵嘅？哼，你個人真係發迷夢啊！念失冧嘢嘅呢？你個老母係靠做媒人運實嘅喎，靠把口嘅喎，我要練習下噶嘛。嗰批冇交嗌，哼，湊人嗌而交我邊算為應付啦？失面子嘅喎，我梗係要練習下啦。不過好彩今次到目前為止啊，都冇人敢湊我嗌半個鐘頭個。咁我梗係啦，細姐，你成日中意食埋嗰啲蒜頭啊，同埋臭豆腐，有邊個能夠忍受你嘅口氣成半個鐘頭都唔暈喎？啊！你個衰仔啊，喊你出去虛槍嗰時講間你冇咁好口才喎，抽襯我啊嘛嚇！去煮飯。喂，你快隻手啊嚇！我塞一飯我要去董舉人嗰度做事㗎。董舉人個仔咪出咗醒嘅？哼，出得聲就唔娶得老婆㗎啦咩？仲唔去？蟲蟲，蟲蟲，你家姐蓉蓉呢？爬上牆頭啦，傻佬！哦，蓉蓉，蓉蓉。冇膽鬼！你明知道我冇膽，
你就唔好成日嚇我啦嘛。喂，點解你今日唔去練搶炮啊？吓？練唔練都係咁話啦，橫掂都冇用嘅。我哋係後備，幾時輪到我哋啊？不過我見過蛇尾鎮嗰班人啊，哇，佢哋好犀利噶。啊，咁我哋虎頭鎮今年啊，又是搶唔到天才炮咯。都11年啦，有邊一年係我哋搶到噶？阿爹話今年啲父老啊落重咗獎金㗎，有成100個龍樣㗎。哇，咁多噶？睇死你都賺唔到啦！喂，做乜嘢啊你？做乜你咁小氣喎？講下笑都唔得。我成世人都冇樣嘢叻嘅。要咁叻做咩啊？搵到食啊，養得起老婆咪得咯。係唔係我搵到食養得起老婆，你就嫁俾我？嚇？啊！你又想嚇我係嘛？啊？哦，呢個面具喺邊度買㗎？咁似你個衰鬼老豆㗎嚇！冇玩啦，剝咗佢快啲！又唔係幾似係面具咁喎。喂，我話你聽啊，拉你去浸豬籠嗰陣呢，你就要戴面具啦。乜係你啊，二叔公？我啊，同我講嘢，踎低一級。點解？企低一級，因為我啲世人啊，做當鋪同你講親嘢呢，都係耷低個頭嘅，知冇？我警告你，我個女啊出咗年生八字噶啦，你唔好成日嚟揾佢啊！二叔公，冇得傾，你阿媽知道晒我啲條件噶啦，你應承得啲條件呢，我就俾個女嫁你，係咁，係咁。細姐，細姐。哇！阿春啊，咁快脆住熟飯咯？喂，連莫比嗰啲三級低我嘆啊嚇！細姐啊，你係咪同阿蓉蓉放緊年生啊？好出奇咩？嗰條村嗰啲姑娘仔冚唪唥都係我潑大葵線嘅。但係你明知我同阿蓉蓉。阿春啊，我係明知你好中意阿蓉蓉，但係有乜辦法啫？我係做媒人雲實噶嘛。嗱，阿春。若果你有媒人利是俾過我啊，我一樣可以湊你潑行嗰排大葵線噶喎。哎呀，細姐。呢，我一陣呢，我就開去啊董舉人嗰度俾佢看下噶啦。哦，就係介紹俾董舉人做新抱啊？係啊，嗱，嗰啲刺繡啊，蓉蓉親手做過；嗰啲字畫文章又係啊，蓉蓉親手寫過。我開去俾佢看下。細姐，不如一陣我同埋你一齊去啊？你去咩啊？關你咩事啊？佢哋話董舉人屋企好靚，我都未去過，我想去見識下。你多個人去幫下好都好啊嘛。好啊，喂，你唔好做鬼做怪啊嚇！唔會嘅，好難啊。老爺啊，老爺，咩事啊？媒人婆由魚師嚟咗啦。放落馬。哦。等我隻馬房啊。哦。刮乾淨啲汗。得。奶奶，阿蓉蓉嗰個姑娘仔呢，真係好噶，又斯文又擔當，又心機，家頭細務樣樣都為做，知書識禮真係好好嘅。哎呀，咁好啊！嚇？做咩啊你？冇啊！董老爺個屋企真係巴閉咯。喂，你莫做鬼做怪嚇！
冇啊，莫做鬼做怪喎。奶奶啊，唔好怪佢啊，佢係好粗個。唔緊要。大春啊，我怕你啦。嗱，呢個農藥你自己出去撒落去啦。奶奶，一受針治啊，阿蓉蓉呢，才嗰條村呢，第一美人啊，真係湊阿奶奶都有得拍呢。你知緊要幫牙喉啊！好啊好啊。我冇介紹錯㗎。阿老爺出嚟啦。啊，老爺，嚟拜後兒啊，老爺，二號啊嘛。見媒人婆你今日好火噃，毛色又好靚，係撐在未收身啫。頭先睇你行幾步，好有彈力，狀態大勇。奶奶啊，阿老爺佢你唔好怪佢啊！佢幾代都同馬有關，所以平時講嘢當講馬㗎啫。坐低，媒人婆講你聽。坐。我阿爺就買殺騎馬，我伯呢專騎流浪馬。我細個同人釘鞋馬，大個教人養馬，而家仲威水嗰啲駙馬。嗱，你同我揾新抱啊，千祈就要個高價馬，唔好鬼馬馬。係人都知我係架勢劏人馬。咁你就一旦放心，包保我冇蛀馬噶。係啦，我女仔啊，個型格點先？係咪真係第一班馬？咁啊，梗係啦，嗰隻側親係馬王啊！嗰個女仔又靚又斯文又不自又大方，一受豪之物嚇，又為大家頭細母嗱，我俾佢瘦嗰啲話你可啊，睇，瘦得好靚噶，嗯，真係豪也。哇，唔錯。哎呀，菜乜咁收家㗎？仲話唔錯喎，直情啊離晒譜。老爺，嗰幅畫唔係啊蓉蓉畫嘅，唔係啊係我繡嘅啫，唔係佢繡嘅。你繡嘅？係啊係我繡過。嗱，嗰啲文章係佢寫嘅咯，你看下，你看下。好，啊，讀俾老爺聽。哦，讀啦，叫你讀咩？你個衰公，正規公王，你鬧我？唔係啊，老爺，上邊係咁寫噶嘛。你個衰公，正規公，王八蛋，多冇好人。繼續讀啊！讀啊！你做咩啫？黐線咁咪叫你讀嘛？叫你笑咩？上邊係咁寫住噶嘛。嗱，夠啦！媒人婆，呢篇嘢又係你寫㗎？唔係，呢啲女仔啊，點可以入我馬房啊？啊，根本唔知競賽為何物，應該人道毀滅。咦，嗰邊個嚟㗎？我老公啊，你老公？係我侍貴老公個大老婆生落個奶仔。哇！喂，肚大腰長，係低班馬嚟啫嘛。阿春啊，春，過嚟向老爺請安啦。咦喂！哇！咁你行起上嚟側下㗎，係咪麒麟教骨有事定係有腳患？董老爺，搏到你，腸都出埋嚟啦！阿春，老爺哥，你啱嘅時候開示我嘅啫。唔係啊媽，我真係唔小心啫嘛。我拜完神就炮製嚟啊！誒，早晨啊，媒人婆啊，咁早拜神真係神心啊，難得你咯。你拍你個烏呢？哇！帶咁多嘢嚟啊，不過話開咁話啫，帶咁多嘢菩薩都食唔晒啦，最好啦，益下我唔多好就啱啦。你中意咪食咯。哎呀，係我又唔客氣啦，係嘛？咦喂，
喂喂，小心啊咁輕啊又會啊？哎呀，乜蠟做㗎？你又唔啱啊！你真係菩薩你都呃嘅嚇？唉，你呃菩薩啊，我呃菩薩啊！你袋晒啲香油錢，你咪仲呃菩薩？家下咩時候啊？非常時期啊，要節約啊！日日都拜神，咪日日都劏雞殺鴨，邊啲話是戒菩薩都唔實得咁多啦，做2個臘咁咪有排拜咯。對唔住啊，你啱。喂，春啊春，你話？有乜掂啊？細姐同蓉蓉放連生，唉，我自己又冇本事阻止佢。唉，呢個世界就係咁噶啦，你冇銀啊，菩薩都唔聽你支笛啦。又有咩辦法可以揾到100個龍樣呢？哎呀，咁唱到丁財炮咪得咯？丁財炮？你唔知咩？出中獎金啊！今年。唉，有乜用啊？我見過蛇尾鎮嗰班人啊，哇，個個都好犀利㗎，而且我都冇機會會做到正選啦。咁啊未必啦，咁你有幾個老友啊嘛，幾個人度下計，掂都唔出奇㗎。係喎。各位，我大舊龍今日又試出隻新嘅藥，呢隻藥叫做七邊丸，功能咧就壯腰、冇腦、兼止嘢力。而家閒話休提，等細佬耍中大關刀，俾各位鄉親父老欣賞下。各位，你哋梗係話我而家氣喘喘啦，係嘛？家人啊，我今日未曾食七邊丸，咁你就梗係會話啦。點解你自己唔食七邊丸啊？事關呢，我要留翻呢啲丸俾需要嘅人啊嘛。各位，如果你哋唔買呢，係你哋嘅損失。喂，排隊去嗰邊排隊啊！排隊！出旁邊一個先睇睇，雙睇排隊，唔好亂隊啊！喂，牛肉乾，你咁樣拉晒啲客係認真唔妥誒，係牛肉乾，乾坤嘅乾，有啲文化好。喎。文化，你估你老豆秀才係得㗎？你咪一樣俾啲鹹嘢人哋睇。呢啲係藝術。嗱，我而家警告你啊，唔好再砌我開檔，你嚟搶客啊！我嚼你㗎！你估你真係大嚿啊？照我，哼！喂，乜你咁多口水㗎？啊，走，第二位，你都走啦喎？咁就係點啊？你打我啊？你唔走，我真係打你㗎！打我？我打你㗎！打我？我真係打你㗎！啊！喂！哦，開！賠咩啊？懟死你！
唔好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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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打啦。好，我俾面你。好，我都俾面你。我唔俾面你。快啲賠翻款在你。咩話？你想我哋做一隊人去搶炮啊？如果我籌唔到一筆錢，我就娶唔到蓉蓉噶啦。啊！哎呀，我哋都要自量下噶，我哋4個啊，點樣去搶個丁財炮喎？係噃，可以揾埋我大佬噶。咪搞我，搶炮我搶錢就差唔多。大佬，你係我大佬喎，咁你唔幫我，邊個幫我啫？我俾人拆咗骨嗰陣啊，你係咪負責啊？同我黐翻晒啊，細佬！嗱，我冇講錯啦嘛。你大佬呢世人啊，點會死錯人嘅咩？唔會幫我哋噶。喂，喺話咩咗啊？咩啊？出面人打大交啊！黃師傅嘅武館乜咁巴閉啊？攞緊今年嘅丁財炮咩？你啊！哇！師傅啊！嚇吓，使查個通勝啦！虛有錢，我啊！忍你。我哋啊，學武嘅人最緊要就係忍，唔可以啊做啲野蠻嘅事，知冇？所謂百忍成金，忍得就係要忍。哎呀！今次都係忍，我忍啊！睇我！呢啲就係蛇尾鎮嗰班友啊！你啱啱講嗰啲嘢，當我冇聽過嚇。掂未？搞掂，搞掂啦，師傅。哇！你啊！唔關我事。你有份，先至奇啊！你啊，咁好閒，第日飲茶。乜嘢啊？排咗位先後退出。你睇我哋傷成咁啊，咪話搶炮啊！就算有金執都執唔到啦。嗱，你睇下啦。唔得，冇得傾啊！呢次我哋一定要參加，不獨只要參加，仲要贏。咁就難啦！黃師傅武館嗰隊人咁好打，係，佢哋質素雖然好，但係我哋以狀態見稱，上包啦。俾人打到爆又有，我哋個個都傷兵嚟咩？咁仲有個後備嘅，邊個？朱錦春啊！哇！做咩啊？
眼耳口鼻攬埋一紮咁啊！冇晒心機，揾唔到錢，眼白白睇住蓉蓉嫁俾人。唉，其實我話你啊，都唔化㗎，老婆都好趣嘅，娶咗老婆又要養嚇，第生埋成紮化骨龍又要養，話唔定啊，連人老豆老母都要養埋啊！嗰陣你捱死一世都養唔掂啊，細佬！唉，其實老婆呢樣嘢咧就唔使娶嘅，人哋有就得㗎啦嘛，可以借嚟用下㗎嘛。你講大聲啲啦！祠堂嗰啲父老啊，好耐冇人俾佢浸豬籠㗎啦。咁你一定喎，我派綠帽啊，好似派丑咁派俾佢哋㗎。咁多年又唔見我落㗎，浸下豬籠。我提白梗係你攞咗我嗰把大葵扇㗎啦，你莫亂潑啊！我混塞都指嗰把大葵扇㗎啦。潑爛冇爛嘅嘛。哼！你個衰仔冇用個蹬後蹬頸，早知你係咁冇用啊！我嫁過嚟朱家嗰陣啊，我掉後你落堂啊，拖手掕腳。你估玩呢個油品咁易咩？又重又罪手。仲講你個衰仔。細姐啊，阿蓉蓉個阿爹係咪真係要80個龍樣做聘禮啊？佢肯唔肯減啲啊？減？你真係開胃啦！二叔公啊，在當鋪嗰度做頭櫃㗎，算個條槽都冇得生，唔加你咪算幸運咯。咁你幫下我啊，細姐。我幫你？好笑啦！我做上嗰單每人我都有20個龍樣㗎喎，上年細姐嗰份都冇望呢。唔係，但係係咩啫？你有100個龍樣，我就湊你潑行嗰把大葵扇啦。邊個啊？我係港島人嗰度嘅人嚟㗎，嚟揾你個仔啊！哎呀，弊家伙，等一陣啊嚇，你等一陣，出啊！嚇，你去邊啊？出！哎呀，起身啦，唔得掂啦，大禍臨頭啦，來就好戲啊！你梗係今日打到佢內傷啦。你打到佢邊度啊？打到個頭啊！個頭啊！喂，可能死咗都唔定喎。嚇，唔會啩？出奇啊！我諗佢梗係揾你填命啊！點啊？點啊？仲快啲翻條呢？有公道無理得㗎，你喊佢中正啊，抑或跳牆啦？中正，唔係個頭髮，你有冇裝啲水啊？小心！過隔離二叔公俾下先啦。快啲，咪住！你過去定我過去啊？係我過去啊！乜嘢事啊？都有賊？都喺蓉蓉個房。蓉蓉啊，蓉蓉，咩啊？你冇咩事啊嘛？冇事啊。我頭先啊聽到有人聲，我以為有賊，我咪隨處揾啦。點會有賊先得㗎？係，我以為啫，冇就算啦。好咯，你早啲瞓啦嚇，瞓啦冇事啊吧，乖乖啲瞓啦嚇。
阿女啊，你好似高咗咁樣嘅人啊，係嘛？哎呀，咁人哋食飯噶嘛，爹。你對腳又粗又大咗嘅，點解啊？鬼咩？成日做埋咁多粗重功夫，又要洗衫，又要煮飯。嘿嘿，洗衫煮飯要我隻腳嘅咩？你真係啊！哎呀！哎呀！你個衰仔！哎呀，我都估到係你㗎啦！你都算抵死啊你！幫死人哋走啊！冇啊！抵死啊你！冇二叔哥，冇啊！二叔哥，煩死你！李四啊，有人嚟幫手捉你嚇？邊個？我就係董老爺啲人嚟㗎，開門啦！揾我㗎！喂，我話你聽嚇，你唔好亂講嘢，你話嚟揾我捉棋就得啦嚇，記住，嚟，捉棋啊！你入去坐，乜你開門都開咁舊㗎？係啊！阿春咪過來個？我嚟咗啊！你春啊！邊度咧？春在邊嚟啦，喺嗰度係嘛？哎呀，春啊，做乜弊啦？鬼啊！鬼！做咩鬼啫？我咪曾經卜卦咗佢嘅。菜，大家利是咩？阿董老爺親身來場你去做長炮嘅大隊長啊！嚇？係啊，喂，有獎金㗎！呢批新馬質素唔錯，加啲去俾佢哋食，谷行佢哋嚇，一定有得跑嘅。嗱，如果呢次你哋搶到個丁財炮咧，我私人每人再獎多50個農藥。今次我哋好多得長生店嘅老闆官財香捐出制服，又有唔多好妙竹擔任教練，我相信一定可以搶到丁財炮嘅。大家俾心機練習。點教我哋哋啊？你們是怎麼搞的？走2分鐘，冚唪唥瞓低晒，起身再嚟過。唔使，我哋要獎金啊！我唔敢啊！我唔使。你唔要？我要啊！我要啊！我冇咗你獎金啊！我唔得掂㗎。你班友渣成咁啊，全部正規軍，點贏喎？嘿！冇心機啊！我哋盡力而為咯。係咯，搶唔搶到咪各安天命咯。係啊，搶翻自己啲 band 骨就算得好笑啦。喂，
你有冇潑冷水得唔得？我實行散晒都得啦。上不體不快，薑不和不辣。春哥啊，不如我哋問問佢睇上佬，聽日贏唔贏都好啊。生，你我冇咩唔妥嘛？估唔到呢咁嘅鄉野之地，竟然見到你啲咁樣嘅奇相。點奇法啊？似龍而無角，似鳳而無毛，似麟而無威，似鶴而無靈。你可唔可以俾個獎我睇啊？可以。我依書直說，先生，你乃大富大貴之上，不過空中隙沒。幸好你宅心良善，必可以逢凶化吉。你講得咁深，我唔明㗎。你咁嘅相，終有一日會做皇帝嘅。咩話？佢個樣會做皇帝？真係呃我咩？佢而家耕緊田啊！而且而家中國已經冇咗皇帝啦。佢係最後一個。走啦，呃錢㗎。咁聽日